大家好，我叫做舒怡，今次就嚟到光之美少女玩具開箱。首先呢個就係安娜加油棒，呢個就係安娜寶石，掹咗呢一塊嘢就會着燈噶啦。呢一個係變身器嘅頸鏈，打開佢咧就同變身器一模一樣噶。呢個就係裝變身器嘅小袋。裏面都有兩個銀格嚟俾你裝寶石噶，跟住呢個就係變身器啦，佢有4粒寶石，跟住呢就可以嚟聽下佢嘅聲音啦。玩完呢就可以將頭先個小袋將呢一個嘢放入去啦。呢個就係佢哋用嘅魔法棒啦。呢度就有一塊鏡，入面就有一塊放大鏡，捉呢一個嘢就會有聲噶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鍾意就俾個 like 啦。我係蘇怡。